我哋就嚟到中山三鄉擁有豪宅之稱嘅駿景峰景悅呢個樓盤啊！我哋係南部新城唯一一個高爾夫球景觀嘅一個豪宅單位。咁我哋單位咧係擁有呢個珊瑚別墅以及我哋高爾夫4重景觀。單位係前後冇遮擋，一字排開嘅。咁我哋項目咧係分1期同埋2期嘅。1期咧就係我哋一個別墅單位啦，2期咧就係我哋今日睇嘅呢個洋房單位啦。我哋項目咧緊鄰我哋105角道啊，旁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高速路口啦。行我哋港珠西線、京珠高速、西部沿海高速等等咧，就可以快速去往各個地區，都係相當之便捷嘅。咁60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一個廣州啦、深圳啦，半粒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中山啦、珠海啦，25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港澳大橋啦。返香港咧都係相當之便捷噶喎。咁我哋項目周邊咧仲有多間學府啦，包括有我哋三鄉嘅一個三音學校啦，從小學到高中啦，仲有我哋亞江小學啦、平南小學啦、英皇幼兒園啦、平南幼兒園啦、江後小學、軍理中學、桂山中學同埋三鄉理工學校噶喎。咁項目周邊咧仲有多個休閒配套啦，包括有我哋一個高爾夫球場啦、中山溫泉啦、荃雅溫泉，仲有我哋一個三鄉體育中心啦、羅山會啦、小龍環公園、全林山莊，仲有南部嘅一個兒童公園，仲有我哋平南嘅一個南漳公園、三鄉文化廣場，多個休閒娛樂嘅一個地方，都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小區入邊咧，仲有我哋一個兒童遊樂設施啦、環氧跑道啦、無邊際泳池啦，配套咧都係相當之齊全嘅喎。落樓就可以享受我哋呢啲休閒配套啦。周邊嘅一個商圈配套咧都係非常之完善嘅喎，有我哋一個屏東嘅街市肉菜市場啦，仲有我哋一個1+1超市啦、大潤發超市啦。仲有我哋一個順昌購物廣場啦，買嘢行街食飯咧都相當之便捷噶喎。咁我哋嘅單位咧係89方至到134方噶喎。而家咧賣緊咧係我哋34棟嘅一個126方嘅一個單位。咁我哋總樓層咧係有28層高嘅。我哋小區咧門口咧仲有我哋一個回港直達巴士返香港，都係相當之便捷嘅。咁而家咧就嚟到我哋126方嘅一個創意樣板間啦，睇翻我哋呢個單位啦，開發商嘅一個裝修咧都非常之有特色嘅。咁包括門口呢個飄窗啦，做翻一個坐位嘅一個飄窗啦，同埋我哋呢邊咧係做翻鍍頂式嘅一個櫃啦，做擺翻我哋啲鞋啊同埋啲鎖匙啊，都係非常之便捷嘅。睇翻呢個戶型啦，呢個戶型咧係一個南北對流雙陽台嘅一個戶型，係非常之通風，光線方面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而家睇翻我哋主陽台呢邊啦，主陽台呢邊咧係望翻我哋一個富人區景怡新村嘅一個別墅景觀啦，一眼望落去係一覽無遺，冇遮擋嘅，連綿嘅一個山景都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咁而家咧就睇翻我哋一個陽台位啦。咁我哋陽台咧係有將近呢個6米到7米嘅一個大陽台嚟嘅，呢邊咧係做開一個飲紅酒式嘅一個灶台啦，呢邊係享受住紅酒，跟住望翻我哋嘅景觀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咁嗰邊咧係做翻我哋一個休閒區嘅，咁呢個休閒區咧係嗱呢邊咧就係飲下茶啦，嗰邊飲下紅酒啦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噶喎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就睇翻我哋呢邊啦。我哋呢邊咧係做翻我哋一個餐廳位啦。咁餐廳左右兩邊咧係做開我哋一個中式廚房同埋我哋西式廚房噶喎。西式廚房咧係做開有一個飄窗位，望翻我哋三鄉嘅一個城市景觀啦。呢邊咧係做翻我哋一個西式嘅飲紅酒啦、飲咖啡啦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噶，非常之舒服啊！咁呢邊中式廚房咧就有安排翻我哋一個洗碗槽啦，有明窗嘅一個設計啦，同埋咧有我哋一個灶台啦。呢邊咧預留翻我哋一個雙開門冰箱嘅一個位置啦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呢邊咧係我哋一個生活陽台啦，可以擺翻我哋嘅洗衣機啊，或者晾衫啊，都可以晾翻喺呢邊嘅。咁一眼望落去咧，就係我哋成個三鄉嘅一個景觀啦。
而家咧就睇翻我哋休息區啦。咁我哋休息區係做咗3個房間，咁包括咧有我哋呢邊呢個茶室啦。咁呢個位咧係可以做一個房間嘅。咁如果你想要大啲咧，可以推到個陽台嗰邊啦，做一個大房間咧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平時可以做翻呢個父母房啦，或者係做客房啦都可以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開發商咧就做咗一個入牆式嘅一個櫃啦，擺嘢咧收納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呢邊咧係做開我哋一個2進式嘅一個公用衛生間啦，包括有一個飄窗位啦，擺沐浴露啊，擺毛巾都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做開一個兒童間都可以嘅。呢個可以擺低1.5米嘅一個大床啦，預留咗一個飄窗嘅位置啦，望翻我哋一個三鄉城市景觀啦。咁呢邊咧開發商係做開一個到頂式嘅一個入牆嘅一個衣櫃啦，擺嘢儲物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主要講翻我哋主人間呢個套間咧做得幾唔錯嘅。呢個衛生間咧佢預留咗一個飄窗位，咁呢個浴缸位咧係非常之大嘅，比我哋平時見嘅一個浴缸位咧係大好多嘅。跟住咧就睇翻呢個位啦，呢個休息區咧係可以擺低一個1.8米到2米嘅一個3邊落嘅一個大床嘅。呢邊咧係預留咗一個飄窗位嘅，望翻我哋一個景怡新村富人區嘅一個別墅景觀，以及我哋一個山林嘅一個景觀，非常之舒服啊！呢邊咧就做開我哋一個到頂式嘅一個衣櫃啦，擺嘢儲物啦 ，display 翻你啲包包啦，都非常之唔錯噶喎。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多功能房間嚟嘅，呢個位置咧都可以做一個房間噶喎。咁如果你覺得唔夠住嘅話咧，呢個位置就做一個房間啦。如果你覺得夠住有多餘嘅空間嘅話咧，或者你中意飲咖啡嘅話咧，飲紅酒都可以喺呢度預留翻一個西式嘅廚房，都係相當之唔錯嘅一個選擇。今日呢個景觀咁靚嘅單位，你覺得佢值幾錢一個平方呢？喺香港呢啲咁嘅單位至少價值10萬每個平方噶。咁今日呢個單位咧價錢咧都係非常之抵買噶。而家咧入手咧開發商咧仲送呢個全屋嘅一個家私家電俾到你喎，價錢咧低至1萬多少少就可以上車啦。我哋仲係現樓交付嘅一個標準啊，即買即辦證。近期咧有想喺中山置業、有想買豪宅嘅朋友咧，可以留言同我攞資料噶。